廣東太子坑森林公園。好窄上樓梯過咯。係啊，唔該晒，唔該晒。右邊落。係咪而家拍攝緊㗎啦？係啊，我沿途拍晒，跟住成條路由呢個太子坑一路去到東瞓睇下嚇，影晒佢。早晨，早晨。大家到時我剪條片擺上 YouTube 睇下咁啊，大家係咯，可以第日記得條路啊嘛。好啊。波士嘅左邊。喂，嗱，而家我哋今日係太子坑去東瞓。揾事頭婆，揾豉油婆食農家菜，湯雞烚鴨、驚客家豆腐，客家炆豬肉有。阿 Sam 啊，係咪輕腳啲咧，慳電啲嘅？係啊。黃家坑。哦，唔係喎，直上。你呢度上啊？係啊，我係呢度上㗎。呢邊啊，我哋行得㗎。兩邊都得行呢邊啦，試下跟啊 Billy 行呢度上。兩邊都得㗎。兩邊都去到個艇嘅應該。起碼我哋啊，斜啲快啲，知多條路。應該佢都係通公路嘅，係咯，都唔知點解越車越快喎。距離短啲啊嘛。唔使左兜右兜。係啦。唔係佢話架車啊，越車越快啊。啊，犀利啊！阿 Billy 毛咯。Billy 毛咯。大家公平啊！各位啊，各位啊，喂，用推保啊，各位。我而家用咗手，我冇用卡啊。啊，因為我整咗轉波 red。好，行得。我諗你由個咪用花筒啊Echo。哇，好粉啊！今日啊，好大塵啊！哇屌！哇！啊衫咯。太輕啦。咪太輕腳啦。
最斜嗰啲先用4，頭先 keep 住都喂，攰啊！琴晚做緊咩嚟啊？你好勁喎！啱啦，等你嘥下力先啦。電車反而仲弱咗啊！你係啊，99%，99%。係咪啲3波可能輕腳冇咁俾力？我賴屎啊又。幾多啊？ 87啊，哇！我91啊！因為我偷雞嘛。哦，人哋話屙肚，你就 turbo。我冇 turbo，我從來都冇開過 turbo。全部我踩車好少開過你冇跌 turbo。得好快啊！係咯，我就係 Charles 啫嘛。哦， 93，所以95、 91， 95。頭部一定係我排第一。大家報數。 95啊。 95、 87。你99喎係嘛？ 95啊。哇！啊你肯定偷雞，肯定我又係偷雞，我咪講咗我偷雞咯。偷咩 trail？ Charles 咯，攰啊大佬。啊！哇，咁如果快你攞肚要輕啲波咪得咯。咁快 trial。全4波跑上嚟嗰個。我爬咗一半咯，爬咗一半跟住。個鏡頭幾多錢喎？2000幾啊？我哋嗰個鏡頭幾多錢2000幾？1000幾啊？2000幾，佢包埋3粒電，同埋有支自拍杆。咁咧，你上 DJI 嗰度咧，唔使你買舊一個 model，再買佢嗰啲翻新件，咁啊最平嘅。同埋咧，佢一樣有嗰啲質保嘅，有2年嗰啲咩 care 咧，亂咁撞爛咗咧，佢會同你維修同你整嘅，性價比最高。因為而家 Action 5 Pro 嘛，我呢架 Action 6出咗，啱啱出，咁佢又話有啲咩新嘅 function 啊，其實我哋都用唔係幾到啊，即係冇乜太大意義咯。其實其他配件上淘寶買好平嘅，係啦。係啊，淘寶有晒呢啲配件。你喺 DJI 買咪貴少少咯，正廠梗係會係咁啦。師傅又想整一個，好啊，都好啊，記錄一下。第一啲路線啦，第二啊回味一下咯，嗬。係咯。重唔重啊？唔重啊，好輕㗎咋。嚇，我覺得好輕。佢跟埋嗰啲頭盔貼咯。哦。即係專貨係俾踩單車㗎。你頭盔貼咯，係啊。你仲可以攞埋咁嘅心口嗰啲咁樣咯。哦。都有嘅，心口嗰啲。有，淘寶好平㗎咋。
齊晒料㗎。上次我哋咪行咗左邊咧，哦，上咗去話爬唔到咧，翻落嚟呢度啊嘛。而家就行右手邊呢條路啊嘛。行得啱啊而家。啱啊！啊，好粉啊！上次我哋喺呢個位咧撞翻嗰兩個行山嗰個啊嘛，跟住有架車喺度洗車嘛。哦，呢次啊條河乾晒啦。哇！哇，Billy 認路都幾好喎。所以佢帶頭咯。呢度呢個叫做黃家坑啊嘛。哦。係唔係另外嗰邊？頭先我哋嗰個分岔路轉左嘛，我哋上次跟住行翻轉頭啊嘛。你踩過尋日非凡嗰度，呢度就輕鬆啦。係咯，非凡啲車好多。係啊，
一路八，唔係呢條啊，唔係呢度位啊。頭先嗰個位，我哋分叉路嗰個位啊。哇！我喺後邊食你啲塵食到咧，過翻嚟啊！唔好跟咁近咯，所以過翻嚟啊！唔使。同埋唔好跟車尾啦，跟側邊好。係啊，唔好跟人哋車尾卡乸咁樣咯。今日幾粉啊！哇！唔知點解好多沙，係咪煲出嚟㗎？唔係有啲粉啊，乾燥得滯咧。你落下雨咧就好啲，打一打佢啊！係啊，落啲雨咧打一打佢都絕啲個路咧好啲。咁步啊！呢路咧其實亂咁步。快得滯都甩頭先咯。係啊，一甩頭就炒啊。你話冇煙揮都幾辛苦喎。都唔係啊，又屙。哦，你哋因為咁多料屙嘅。休息完啦呢個位啊，除咗件衫凍。又繼續啊。又碌啦！哇！啲塵車要落先。而家呢度一落去咧，就係落去嗰個分叉位，一邊係落士多，即係道姑田嗰個士多。呢度好多呢啲樹枝插落你嗰個波腳度。
哎呀！有啲坑咁深嘅。哇！到呢個分叉位啦，應該。阿威知唔知啊？呢度咧就落去嗰個道姑田嗰個士多嘅，呢邊咧就嗰個分叉口咯。係啦係啦，呢個就分叉口，呢邊咧就我哋上次去東訓嘅。哦，哇咁呢個分叉口，嗰時好似有啲。最緊要去到阿嫂嗰度。阿嫂呢邊呢度落去就係嗰個坑噶咯。係啦，冇錯，係啦呢邊。呢度係我哋上次佢哋係一衝就衝咗過去啊嘛。係啊。喂，我哋幾點鐘開車㗎？ 10:09。而家差唔多。都唔使1個鐘。係啊。上次我哋搞咗幾耐啊？熟路啊嘛。係啊我哋上次我哋行嗰邊，再上去嗰個好多亂石嗰度，再落翻嚟啊嘛。呢次就嚟呢度就熟路。嗱，由呢度開始咧，就大家貢獻一下上次嘅記憶啦。我記得係行呢度，行翻上。你好似有冇嚟過呢度啊？嚟過。係咩？嗰間屋。好 ，Go Go Go， 係。行啦。好。唉，我都係憑記憶記下㗎咋。係啱，右手邊。
一唔小心就嗰啲樹葉啊、樹枝遮住晒。係咯，左邊條黑，哇，都有嗰啲遮住晒。都係指頭芒嘛。係咯，都唔係好多，借翻佢啲。睇唔睇我條？又屙尿，屙尿團嚟嘅呢呢個屙尿團。要唔要屙尿？屙完啦，呢度露營一流。有紅嘅老虎喎。誒啱啊，唔想啊，虎皮啊。你咁落嚟行啱路應該好快喎。係啊。我都話2個鐘啦。希望全程都行啱啦。嗱，呢度啱啦，呢度我記得啦，好多呢條線打橫過嘅。跟住呢度咧有個亂石向上啊嘛。係啱，你咪兜翻轉頭再上嘅。哎呀 ，sorry， 唉，激實晒啊！屌。不過，哎呀，係慢慢。係呢一堆啫嘛，過咗。啊，同我一樣喎。屌個轉頭睇。Oh shit！ 哎呀，嗰度係之前噶嘛。啊，樹枝打斷屙唔屙尿？冇咁多尿屙啊，老細。屙唔屙尿啊？我冇聊啊，你屙冇？你屙我。好行啊，車直。大下頭一條路啫。一條路啊，分岔路口停等咯。係啊，路啊，喂，行啦。分岔路。Go go go！ Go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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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go！ 好。哇！差啲甩頭啊！
咁多樹葉棘頸。直去，係啦，係啦。乜嘢啊？上次我哋咪落咗呢度落啊嘛，又去到個坑嗰度啊嘛，水坑嗰度啊，跟住又走翻上嚟啊嘛。左手邊啲樹有嘢勾。係啊，佢有啲勾㗎。啱啦，直去啊，過嗰條河啊！呢度，咦哇！呢度上次有條河啊！左左左！哎呀！
咩啊？有大粉。哦，粉塵。哇！佢開咗條路啊，同上次唔同喎。呢度上次呢條路未開嘅。呢次開呢條新呢條路。咁行邊度啊？一樣條路，不過佢擴闊咗啫嘛。之前嗰啲係頭先嗰啲路咯。哇！你前面嗰啲唔好咁快揚起啲塵喎。我今晚我喺大陸啊。試去啊！有啊你。呢條路呢次開闊咗啊！上次我哋仲係啲樹蔭啊嗰成咧。我要求封，哇！我強烈要求市政府封瀝青啊！好難聽唔好玩。嗱，一陣翻嚟咧，嚟呢個口咧記得轉右咯。 79。 70。 68。記得一陣翻嚟咧，呢個口咧我哋轉右落，唔好向左上。希望記得。記得啦，望一望啦。你踩得咁快嘅？有個。你同我一樣喎，78喎。我79啊嗱，唔同㗎。好，Go！今日冇行錯路啊，咁啊快啊！師傅咧？喺後邊。我包尾殺。好啦。哇！後邊啊！後邊啊！而家我哋行緊向緊西北方向行啊嘛，咁咪啱咯。轉咗嗰個彎就行西北。
佢咧嗰啲頭先嗰啲係啊，佢頭先嗰啲樹咧，佢就種落去幾年咧，佢咧就要收割啦嘛。咁佢咪開翻條路，開條路出嚟，有啲車可以嚟收割咯。哇！咦，兩邊喎？呢度我認為係上，我認為落嘅係咪好似去到嗰個打卡嗰個位啊？有爭議啊！一直話落。打卡個位。有冇計？有冇打卡？啊，南昆山先有卡打嘅，係啊，南昆幾錯嘅，幾多南昆山？因為我覺得係上，因為呢度嘢新開，睇到啲路同上次我哋嚟唔同。好。我記得上次咧就有班阿叔喺呢度咧。唔係呢度啊。鋸木嘅，唔係呢度，火仔喺度。唔係呢個位啊，好似。呢個位咩？唔係呢個位。好似係。佢嗰個位咧，就跟住唔知點樣點我哋，唔知佢點樣咩八甲灣啊咁樣。上翻去上高嘅。照上啊！我屙尿屙屎啊！屙好屎啊！上。我屙屎啊！等埋啊喂！人性嘅表現啊！話明屙屎啊嘛，冇人理我嘅。喂，包尾瀨嘢。哇！
嗱，呢個位就上次我哋落去下低嗰個宿嗰度啦。係啊，呢個係啊，落定上上都係上。係啦，所以我呢條路咪開闊咗啊嘛。上次我哋咧係見到路就落。係啦，咁落到去見到嗰扎宿啊嘛，指翻我哋上嚟呢度啊嘛。佢呢次呢條路開闊咗。好型喎，其實。哇！哇！哇！係啊，啊，等啲人走咁啲，冇咁大塵。哇！啲粉啊！哇，好粉啊！嗬，真係落一場雨，隔2日咁就正啦。係啊。不過呢啲泥一濕咧，又係好。係啊，所以咪話咯，落一場雨，等佢曬2日。呢啲實淨。啊，咁呢啲泥應該係咧濕水咧會好硬啲。濕水壓下咯。係啊，好硬啲。差唔多噶啦。我跟住就落㗎啦。跟住就落去東噴村咯，係啊。哦，差唔多啦，依家都12點啊，中午啊。係咯，哇！呢個幾點嚟咧？睇唔清啊。加12點零12:05啊？哇！我哋好快喎。梗係啦，都冇又唔行錯過路，又冇係啦，冇行錯路一條路係咁踩，啊，同埋其實踩得快㗎，算啊。係算踩得快嘅，唔係冇蕩失路嗰隻快喎，真係踩得快喎。嗱，依家我哋叫慢啦。我哋慢係唔好揚起咁多嗰啲塵啊！而家冇晒啦。啊，等佢哋行咗先。啊，我哋空氣清新啊，真係。係啊。叫個士老婆煲個豬肺湯先得啊！嗰間嘢都好食嘅。OK，我哋撞去嗰度啫嘛，跟住我哋跟住有阿師傅又撩女啦，冇錯啦，老闆娘啦，冇錯啦，老闆娘濕晒啦，係啦，老闆娘就即刻開心啦。記唔記得呢度咧，咪撞到個電單車佬咧？係啦，上記得食完嘢就喺翻呢度上嚟㗎嘛，記得。唔係食完嘢唔係，我哋係咪行呢邊落啊？呢度落就係。OK。食完嘢咧，跟住咪電單車帶我哋行嘅。唔係，係嗰邊嚟㗎啦，好遠㗎啦，好遠嚟㗎啦，未到呢度㗎。未到呢度。嚇。咁係邊度落啊？邊度落？各位你啲記憶好。嗱，呢個方向就似啦。係咯。咦，係啊，呢邊啊，呢邊啊，呢邊啊，係。頭先位電單車位。睇先，頭先邊個話行呢邊㗎？個角。我頭先話上次食完嘢咪呢度上翻嚟咯。係呢度上翻嚟㗎。我哋喺呢度影相啊嘛，影落去㗎嘛。而家快啲，而家即刻冒炮先。上次咧我食完嘢咧就喺呢度有翻上嚟㗎嘛，你哋唔記得咩？啊。我話咗你哋。啊，呢度啱啦，呢度啱。呢度有印象啦。呢度有印象啦。望到呢度。係啦。望到呢度啦。係呢度有印象啦。呢度一條斜路落去就係啦。好正，係咯，都係條大爆斜路衝落去㗎嘛。係咯，踩個7、8。
哦，係啦，呢度啦，啱啦，啱啦，啱啦。哦。哇！粉到啊，即係睇唔到路啊，真係。啊，真係啊！哇！等佢哋走遠啲，我哋兩個一齊平排去咧，就係啊，唔好吸嗰啲塵。好犀利啲塵。各位塵啊！呢度上次咪你喺度等我同阿坡啊嘛，就一直行得啦，啱啊！兩架平排，等5分鐘先出。啊，係啊係啊，最好係咁啊！大兩家你哋，唔緊要，佢哋自己食。等陣先唔得。我哋由飛十隻眼裏邊啊！係啊，平排咁樣兩架一齊。好似跑 rally 咁樣，5分鐘一架，5分鐘一架。你要見到前面啲塵冇咗先。因為一定要練臂力啫嘛，粉。應該戴口罩㗎嘛。
有喎，背囊有口罩喎。係啊，翻嚟食完飯啦，藥機先。點解咁？師傅你冇咁快啊！屌咁啊舒服啲，哇喺後邊，係太啊，貼咧啲泥咧，但係食塵咯，大家喺度。啊！好粉啊！係啊，係啦，呢度兩邊都得嘅。係咩？兩邊都得。呢度咧，我哋就落嗰陣時就喺呢度落，跟住個電餐車佬帶我哋喺嗰邊咧，就喺呢度上。呢度帶翻上嚟。係啦，兩邊都落，好近，呢度好近啦，呢度。爆咯，呢啲就係。呢度又好近嗰個下低就係東瞓啦，東分啊，呢度好近啦，呢度5% 電都去到嘅，呢度落去係咩嚟嘅？一樣係東分村， percent 啊？而家你57。係咯，咁我即係我61啱咯，我都64啫嘛。係咯，我頭先睇佢，你話30幾，點解我點解咁少嘅？點解？哦，你撳翻個 mon，你嗰個公里嚟㗎。係咩？你喺嗰度係啊，你嗰個右手邊個掣啊？你拆咗右手邊個掣啊？哦，唔係。攞手指撥佢咯。佢右手邊個你喺公里嗰度咧撳咧，佢會變翻做電量㗎。邊度公里多啦？呢個可以。好，上一班就行咗耐啦，我哋又3分鐘又班車，去啦。尾班車，好，師傅行先，我跟你後邊。尾班車。尾班車，手臂灣，好似冇咁大塵啊！係啊，呢度手臂灣。啲碎石好似派頭啊！哇！大糯米雞，食咗嚿糯米雞。
左，直去，直去。下低見到馬路啦。係啊，豬油。行啦。好。石頭婆嗰度有水喉嘅。哦。揀女啊啫。啊！阿聽啊，熟啦，成日嚟㗎啦，阿聽。好快上嚟㗎啦，唔好扮嘢。啊！都拎嚟，係啦。開車冇？又啱啊！呢度啊，有啊。師傅唔好扮嘢喎，你個個禮拜都上嚟。限200就係。嚟到呢度有翻導航咧。唔係，嗰條一去到石子度就有啦。
啫。轉右啦，嗱，呢度咧就係咧阿周老闆佢哋上車嘛，即係喺蘭溪。我睇邊喺呢度食過嘢嘅喎，佢哋。係啊，係啊。佢哋就喺呢度上車。嗱，我哋唔係呢度，唔係呢度，唔係呢個位，我哋上次咧就行咗去，即係你打麻雀，跟住就翻轉頭。唔係行咗嗰度再上翻去。涼巴嚟㗎。我哋輝煌係呢度去啊，呢度啊。全程由太子坑影到嚟呢度。喂，好漫長喎呢個片，要壓縮咗佢啊！喂，剪輯咗佢應該話。喂，留一條圓長嘅，跟住咧就擺上去剪下去咧，就整條壓縮嘅。後邊好似有車喎。呢度唔係雞啊，我。你要食啊？係咪啊？唔喺度。輝煌私房菜。阿江哥喺度啦，江哥喺度啦。啊！終於冇走失落。